家好，歡迎咧再次嚟到為神州禱告2分鐘。今日咧我揀選咗喺神州裏邊一個少數民族，我哋為佢哋守望。呢個少數民族咧係回族喎。回族咧多數都係以經商咧為佢哋嘅職業嘅。咁貧富相差好大啦。佢哋注重風俗習慣，以群居為主。亦都中意咧居住喺清真寺嘅附近。每逢週五咧，佢哋都連群結隊去到清真寺嚟到去禮拜。咁念經嘅人好多嘅，但係明白嘅人咧就少啊。咁有一位西北嘅回族基督徒咧，分享向佢哋傳福音嘅原則。咁佢就建議咧唔好干涉佢哋嘅風俗習慣，可以認同佢哋嘅真主咧就係創造主。從比較聖經同埋古蘭經啦，耶穌同埋穆罕默德嚟到去認識真道，咁揾出咧佢哋信仰裏邊嘅偏差，喺真理上面去引導佢哋。但係因為佢哋咧有住一啲好優等民族嘅自豪感啊，咁亦都好戰，容易激動，故此唔適宜咧，亦都唔好同佢哋去辯論嘅。我哋一齊低頭為回族禱告啊！主啊，回族咧散居喺唔同嘅地方，人口咧都係過千萬嘅。我哋盼望咧佢哋可以認識耶穌基督嘅大愛。我哋特別為到啱啱製作完成嘅有聲單張聆聽啊。咁呢一個嘅單張咧係一張細細嘅快閃嘅記憶卡嚟嘅，方便攜帶啦，裏邊素材好豐富。求神呢使用呢一張小小嘅記憶卡，讓更多嘅回族人民可以認識耶穌基督救贖嘅大愛。我哋同心禱告，奉耶穌基督嘅名，阿門。今日嘅為神州禱告2分鐘嚟到呢度，希望下個禮拜同樣時間你都繼續嚟參與為神州禱告2分鐘。拜拜。